大家好，歡迎嚟到可觀者嘅頻道，你哋好嘛？咁我記得上次咧，我喺我個頻道嗰度咧就出咗一張相，就係咧我去食呢個燒肉店嘅時候，咁就見到1個鐘頭幾多錢咁啊，即係請人啦吓。咁我見到有啲朋友就回覆翻就，哇，點解1個鐘頭咁平嘅？係咪黑工嚟㗎咁樣啦吓？咁我見大家咁有興趣咧，所以諗住今日都可以講一集嘅。所以今集就唔係新聞，不過咧都幾 interesting 嘅，所以我諗大家都想聽一聽嘅。就係日本人咧，你講 part time 啦、副業咁樣啦吓，究竟佢哋做咩副業咧？有啲乜嘢副業係可能香港係冇，日本係有，同埋幾多錢1個鐘頭咧？咁我哋今日就探討一下啦。講落去之前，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多謝晒。好啦，咁電視台今日咧就諗住去訪問一啲業餘時間，應該係話可能湊個仔返學校就冇咩做嗰啲媽媽級嘅人啦吓，咁就諗住睇下佢哋究竟係做乜嘢嘅，有咩副業嘅。咁好啦，而家就訪問咗一位30零歲嘅媽媽啦，佢就啱啱送咗個仔返學喎，咁就有啲業餘時間，即係有啲空咗嘅時間喺度啦。咁電視台咧就跟住佢去一齊睇下佢係做乜嘢嘅。去到一個遊戲機中心嗰度啦，咁電視台就可能以為，咦，你係咪嚟遊戲機中心嗰度打工啊？咁原來咧就唔係嘅，原來佢嘅工作咧就係大家知道噶啦，而家有嗰啲租借嗰啲電池租借尿袋啊，咁你可以去借尿袋，即係租尿袋咁樣嘅。咁佢嘅任務咧就係還原呢啲尿袋，即係走去回收啲尿袋，插翻落嗰啲機嗰度嘅。咁好啦，佢每做一單咧，就係應該係話佢每回收一個咧，就係55 yen 嘅。咁佢回收咗5個咧，即係275 yen 嘅。咁到最後咧，就話佢做咗4個鐘頭就賺咗800 yen 嘅，即係40蚊港幣。大家又點樣睇咧？我對我嚟講覺得都幾少下嘅，不過可能對佢嚟講就係冇乜嘢啊，只不過係周圍行下收下嘢咁樣，又唔使咩技能，係咪？咁反正都冇嘢做噶啦，不如賺少少錢咁啦，大家又點樣睇呢？好啦，然之後電視台又去訪問咗另一班人啦喎，咁呢一班人入邊咧，有一啲係主婦啦，有一啲係學生啦，總之咩人都會有嘅，通常都係女仔嚟嘅，咁你就可以見到佢哋坐晒喺度，唔知等乜咁樣嘅，咁其實佢哋咧係等開工嘅。咁就訪問咗啲女仔，就話你覺得呢份工點啊？咁佢就話，我覺得非常之唔錯啊！即係大部分時間都係等嘅啫，淨係坐喺度咁玩下手機。咁有啲人咧仲會係做功課又或者溫習做其他嘢都有嘅。咁究竟佢哋呢份係咩工咧？咁個負責人入到嚟之後咧，就會洗手啦，然之後咧幫佢哋搽啲嘢上去隻手上面喎。咁黐一啲膠紙即係黐一啲 number 上去嘅。咁好明顯啦，就係測試啦測試皮膚。原來咧呢一間係嗰啲手霜公司hand cream 嗰啲公司嚟嘅。咁就想測試下每一隻 hand cream 啦嘅濕度佢哋嘅濕度保濕度好唔好啊？咁搽完之後咧，佢哋都係等嘅啫喎，因為要等睇下點樣滲入啲皮膚嗰啲咁，其實都冇嘢做，坐喺度咯。所以咧嗰啲時間有啲人咧就會自己玩手機、用電腦咁樣嘅。咁好啦，咁究竟係幾多錢1個鐘頭咧？呢個都唔錯喎，同便利店差唔多啊。就係1個鐘頭咧係1200 yen，即係港幣嘅60蚊左右嘅。咁好啦，呢個女仔話佢做咗4個鐘頭啦就賺咗240蚊港幣嘅。嗱，即使啦你話就咁齋坐喺度測試下啲皮膚咁就賺到錢啦，但係咧呢啲工始終啦都唔係話可以坐8個鐘頭、坐10個鐘頭嘅工嚟嘅，所以咧都係適合一啲可能送咗個仔返學冇咩做嘅朋友啦，又或者有少少放緊假或者係休息緊或者係總之冇正職嘅朋友啦，我覺得就啱啲。嗱，咁其實咧仲有其他一啲比較罕有嘅職業㗎喎。例如啦，就係企喺一紮電視機前邊咧，望住啲電視機，咁就去測試，即係唔係測試，即係去研究邊一部個畫質靚啲啦，同埋咧聽起上嚟邊一部清晰啲咁樣嘅。咁我唔知道香港會唔會有啲咁嘅工作啦，因為日本始終好多品牌都係做電視機嗰啲咁樣，咁可能佢哋真係會請一班人翻嚟做測試嘅。咁香港可能就
唔會有？大家覺得點呢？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工作係比較得意喎，就係咧擦紙膠，即係你拎好多擦紙膠俾佢哋喺度試咯，邊個擦得最好啦，邊個擦得最乾淨咁樣咯。咁又係一份工作嚟㗎噃。好啦，然之後下一個咧，可能好多人都好想做嘅，因為真係有得食，同埋咧又有錢賺嘅。大家可以睇到啦，有啲人喺度煎緊啲肉啦，咁你係咪諗緊係咪絲肉啊？其實就唔係絲肉嘅，係絲啲肉嘅醬汁。大家都知㗎啦，燒肉啊嘛有好多 yakiniku 嗰啲咁樣，咁佢哋好中意用啲醬㗎嘛，就係測試邊一隻醬咧比較好食嘅。咁你睇有啲人喺度試食得津津有味咁樣啦，不過梗係唔係齋試啦，你都要同人講究竟係鹹咗啲甜咗啲定係淡咗啲定點樣嘅。好啦，大家最緊要嗰部分嚟啦，1個鐘頭咁樣試食法幾多錢咧？就係1200幾多1226 yen 嘅，即係講緊港幣嘅，即係今日對翻 Google 嗰個率啦65蚊左右啦。唔知有冇有興趣嘅朋友咧？好啦，然之後電視台亦都訪問咗一個40零歲嘅女人啦咁佢咧就話佢份工唔錯㗎喎，佢份副業唔錯喎，15分鐘到就搞得掂㗎啦。原來咧佢就係去佢嗰棟大廈啦即係收垃圾嘅地方啦，就捧啲垃圾過去垃圾收集場嗰一邊嘅。咁其實咧好近嘅咋，即係路程都係一陣就搞掂㗎啦。咁當然唔係搬一次啦，可能搬幾次咁樣啦。咁但係佢話咧15分鐘可以搞得掂嘅。咁大家估下佢15分鐘賺咗幾多錢？就係2000 yen 啊！2000 yen 我話自己計一計幾多錢啊？頭先我整呢個 script 嗰陣，我唔記得咗計翻做港幣。好啦，下一位訪問嘅40零歲姐姐咧。咁佢就話佢份工咧好適合佢送個仔返學嘅時候或者去買餸嘅時候咁啱經過咧又可以做嘅。冇錯，就係去一啲大廈嗰度咧做少少清潔嘅工作，但係佢做嘅清潔工作咧係非常之輕鬆嗰啲即係就咁喺度掃下嗰啲咁樣嘅，即係唔係話好大型嗰啲清潔嘅。咁佢去到首先就會影張相啦，喺門口話俾個屋主聽，我到咗啦，跟住就一路咁入去，咁一路整完就影一影，跟住又 send 俾個屋主咁樣嘅。咁如果佢做30分鐘咧，佢可以有1200 yen 嘅報酬噶噃。哇，咁都唔錯喎！頭先嗰啲1個鐘頭都係1200 yen 左右嘅啫喎。好啦，咁你可能覺得得個30分鐘會唔會唔夠啊？咁原來佢話咧，佢仲有另一個副業嘅。咁佢就帶記者去咗嗰度睇一睇啦。原來咧就係又係入去另一間大廈嗰度啦，但係今次佢就唔使清潔嘅，佢淨係影相啫。影咩相咧？就係代一啲管理人咧去檢查一下個大廈嗰度會唔會有漏水啊？會唔會邊度污糟咗啊？邊度殘咗啊？咁插張相咁send 俾個管理員啦，咁就 OK 噶啦。咁而家係講緊咧，就咁插一插咧，佢係15分鐘左右啦。就會俾佢700 yen 嘅，即係35蚊港幣。好啦，有朋友上次問咧，日本嘅最低工資而家幾多錢啊？咁呢度有個表最低工資即係講緊1個鐘頭啦可以睇到啦，全部咧而家全國咧都係1個鐘頭超過1000 yen 以上噶啦。偏少少嘅地方就比較平啲，大家可以睇到咧，城市啲嘅地方係高啲嘅。你話好似大阪大阪就1100 yen 啦，京都1100啦，都係啊。咁最貴咧就係東京同神奈川呢一度啦，就係1200 yen 左右嘅。咁因為相對啦，你城市嘅地方物價都會高少少啦，所以都 OK 嘅，差唔多嘅。香港嘅最低工資頭先睇係咪幾多錢啊？40蚊，有冇講錯啊？會唔會太少啊？我咪講緊10年前嘅價咧，我而家。不過上次有朋友留言就話咧，你話喺10年前10年前日本嗰個便利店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價錢，即係好似10年後都冇乜點樣變咁啊。嗱，我同你講，物價唔同啦，好難講啦，租金都唔同啦，但係佢呢啲咁嘅價錢咧，我真係講緊喺紐西蘭咧20年前左右嘅最低工資嚟。20年前誇咗啲啦，10年前左右啦，總之就好低啊，就咁睇真係覺得好低啊。不過你日本
啲嘢平啲啦，所以你好難去衡量呢樣嘢嘅，即係你好難講嘅。好啦，咁我哋又睇下一個咯喎。咁就訪問咗個媽媽帶住個仔嘅，咁佢就話咧，佢係喺學校嗰度咧幫手煮嘢食嘅，因為日本嗰啲學校咧，佢哋係會俾食物俾啲小朋友啦，佢哋喺嗰度煮埋嘅。咁呢個媽媽咧就喺嗰啲廚房嗰度幫手啦，咁就係話佢一個鐘頭咧有1200 yen 左右嘅。咁就問點解你會選擇喺學校嗰度煮嘢食咧？咁佢其實答得好簡單，佢話咧因為所有嘅假期啦嗰啲都可以配合翻佢個仔咯。咁佢又講得啱喎，即係禮拜六日都肯定係放㗎啦，有咩假日都係放㗎啦。跟住另外訪問咗位姐姐咧，就喺呢個 Donkey 嗰度啊，做下呢個化妝品擔當嘅，即係佢唔係幫人化妝，即係喺化妝品嗰個corner 嗰度咧行嚟行去啊，睇有咩幫到手嗰啲咁樣嘅。咁佢咧一個鐘頭就係13 yen 左右嘅。咁好啦，電視台訪問咗好多人啦嚇，有70% 嘅人咧，佢哋嘅時薪咧係1200 yen 啦，至到1300 yen 左右嘅。咁都有一啲係過咗呢個數嘅，例如好似呢位姐姐咁樣，佢咧就係做呢個酒店業務嘅，即係幫手接下電話啊，即係前台嗰啲啦嚇，就係時薪1400 yen 嘅。咁好啦，兩位女仔，一個大學生嚟㗎啦嚇，就話咧佢哋喺呢個 Uniqlo 嗰度咧係做 staff 㗎啦，就係時薪1500 yen 嘅，都幾高喎。好啦，跟住另一位姐姐，佢嗰個副業咧都幾得意嘅喎，佢咧就係幫手去嗰啲文具店啊、loft 啊嗰啲地方咧，就幫人執嘢啊，即係睇下邊個假啲書可能少咗啊，啲文具少咗，跟住佢就補翻上去嘅。同埋佢都會檢查邊一啲比較賣得啦，咁就寫低佢咁樣嘅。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呢間文具鋪嘅員工嚟嘅，佢只不過係一個出邊請翻嚟嘅身份啦，所以佢一日咧係可以去幾間唔同嘅呢啲鋪頭嘅。咁佢嘅時薪都唔差嘅喎，係1600 yen 嘅噃，不過就要周圍走咁樣咯。咁1600 yen 講緊係80蚊港幣一個鐘嘅。好啦，咁訪問咗一個揾工雜誌嘅負責人啦，咁佢就話咧，其實最多嘅職業啦嚇，即係可以話最缺嗰啲啦，係警備員啊。嗱，警備員咧唔係普通 secure 嗰啲喎，佢係講緊咧，即係好似有咩大型節目啊，你走去守秩序嗰啲啊，叫你唔好亂咁跑啊，幫你指揮你嗰啲咧。咁通常有啲咩煙花大會啊，有啲咩節日咧，都會請好多啲咁嘅臨時警備員嘅。咁佢哋都唔錯㗎喎，價錢啦，話一日啦嚇，一日咁樣計啦，8個鐘頭啦嚇，就係17500 yen，即係講緊嘅就係850蚊港幣嘅。咁計翻做一個鐘頭咧，就有2187 yen 啦，即係110蚊港幣左右啦。咁 compare to 其他工作咧，呢一個可能辛苦少少，但係咧錢就多好多嘅。好啦，講咗咁多1000零2000 yen 嘅工，咁我哋又睇下一啲比較貴少少嘅工作喎。咁呢一個咧係今次節目入邊咧揾得最多錢嘅一個嚟嘅。呢一份工係非常之特別嘅，同埋你會覺得咁都有得做嗱，大家聽一聽喎，就係呢個女仔啦，20幾歲嘅啫。咁佢就話咧，佢係揾4000 yen 一個鐘頭。嗱，頭先講嗰啲都係1200、1300啊嘛，最貴嗰個警備員都係2000 yen 啫嘛。佢揾double 4000 yen，4000 yen 即係幾多錢啊？即係200零蚊港幣係嘛 ？Anyway 啦嚇，究竟佢係做乜嘢嘅咧？冇錯，就係坐喺部電腦前邊講嘢。咁你話坐喺部電腦前面講嘢咁簡單咁易做？嗱，你唔係同自己講嘢，你係同 AI 講嘢。係咪啊？呢份工係咪係真係而家呢個年代先至有啊？以前絕對唔會有。原來咧就係要同 AI 講嘢啦，訓練個 AI 咧去聽得明唔同嘅通啦，唔同嘅方言啦。嗱，佢哋方言意思即係唔同口音啊，即係可能你話關西有唔同口音啦，你再下啲鄉下啲地方咧亦唔同口音啦，咁要學識嗰啲唔同嘅口音啦，唔同嘅通啦嚇，咁就係
不停咁同 AI 講嘢，去訓練隻 AI 去開始聽得明啲日文啊咁啊。咁我當然相信啦，呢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咧，即係唔係我呢個啦，佢日本呢一個啦，我諗好多人會上網喺度揾邊度有得做呢份工，因為我都有少少興趣，要唔要廣東話？我哋去試一試啦。嗱，講完啲咁 new run 嘅副業啦工作之後，我哋可以講翻少少正常嘅，就係超級市場。咁當然唔係每一間超級市場都係咁啦。咁電視台訪問呢一間咧都係連鎖店嚟嘅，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間啦。咁如果喺超級市場，即係呢一間咁樣啦，佢算唔差㗎啦，彼得下呢間。係幾多錢咧？大家可以睇到啦，開門到9點就1500 yen 啦，咁9點到5點鐘就1300啦，跟住5點到10點就1400啦，咁最夜晚咧即係最夜嘅時候啦，即係10點到閂門咧就係1700 yen嘅。咁其實你10點到閂門都係即係幾多點？即係幾多個鐘頭？我諗都係1-2個鐘頭嘅啫喎。咁呢個嬸嬸咧就喺度做咗10年以上㗎啦。咁佢就話咧，而家佢朝早就係1500 yen嘅。咁佢每個星期咧就做4日嘅，日朝早咧7點半開始咧就會翻工㗎啦，非常之勤力嘅。咁同埋咧有樣嘢非常之吸引佢，點解喺度做咧？就係因為喺呢度買嘢啦，大家都知有員工價㗎嘛。咁你喺超級市場買嘢咁啱你要買餸嘅話咧，咁你又可以攞到呢個5% 嘅員工優惠嘅喎。所以咧好多呢個主婦啦都好中意去呢啲超級市場嗰度咧做 part time 嘅。咁好啦，如果你做麥當勞又點樣咧？日本嘅麥當勞睇下啦，如果你要一個巨無霸餐嘅話咧就係750 yen 嘅。咁750 yen，咁750 yen 即係38蚊港幣。之前有朋友問我日本嘅麥當勞幾多錢㗎嘛？嗱，我同你講紐西蘭係貴好多㗎，所以我都唔想 compare 啦。但係嗱，如果你日本個麥當勞嗰度做咧，當你一個巨無霸餐係750 yen 啦，咁你可以有30% off 嘅喎，即係530 yen 就可以買得到啦。好啦，跟住電視台亦都訪問咗呢個女仔啦，佢就喺家庭餐廳入邊做嘅。Gusto 啊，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唔知香港有冇 Gusto 啦嚇。咁佢就話員工優惠咧，當佢叫咗3碟嘢咁樣啦嚇。原價就係1000 yen 左右嘅，但係員工嘅話咧就係300幾 yen 就可以食得到噶啦。同埋咧，亦都俾你用呢個員工價啦，買好多嘢翻屋企食嘅。即係佢買咗一袋餃子啦，咁嗰袋餃子有40個喺入邊咧，都係收佢390 yen 嘅啫，所以咧都好受呢啲主婦呢啲歡迎嘅。好啦，以上就係咁意講咗一啲副業啦，揾到幾多錢一個鐘頭啦，咁即係而家話啦，最普遍嘅 part time 啦一個鐘頭啦，就係1200 yen 到1300 yen 左右啦，再高少少咧都有嘅。但係就唔係周圍有啦嚇，咁你可能就會問，喂，可官仔，你淨係同我講啲人工冇用噶嘛？你住要幾多錢先得㗎？係咪啊？我咁樣就分唔到究竟係平啦定係貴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揾咗呢個東京入邊嘅一個區啊，呢個區咧中等啊，你話佢好貴又唔係，好平又唔係嘅，即係中等一個區啦，就係叫做 Suginami-ku 嘅。咁我哋就睇一睇租金大概幾多錢一個中等喺東京嘅區。嗱，日本咧啲屋咧就分好多咩1R 啊、1LDK 啊、1K 嗰啲咁嘅，咁我驚大家唔明咧，所以我就剪咗啲圖俾大家睇啦。咁我就照讀噶啦。好啦，1R 嘅房咧通常都係適合一個人住噶啦，咁就大概8萬 yen 左右嘅，講緊係4000蚊港幣啦，一個月啦。咁 1K 嘅話啦幾大自己睇一睇啦，95000 yen 即係4700港幣。跟住就係 1DK 啦，大啲嘅12萬 yen 即係6000零蚊港幣，跟住再大少少 1LDK 就係17萬左右啦，174000左右啦，就係8700蚊港幣嘅。咁 2K 咧嗱，你哋唔好以為 2K 係大過 1LDK 嘅，就唔係嘅，係細少少嘅，就係12萬 yen 即係港幣嘅6200零蚊左右啦。即係簡單啲講啦，如果你唔係一家幾口咁樣住嗰啲咧，都唔會話點樣超過1萬蚊港幣租金噶啦。咁當然啦，我唔係做地產嘅，咁大家可以自己上網 check 一 check 啦。呢一個係個俾個例俾大家睇嘅啫。咁好啦，大家可能問頭先就講話 part time 啦，一個鐘頭幾多錢啦？
咁如果我想知道大概一個月嘅員工啦，普通嘅 office 員工啦，揾到幾多錢咁樣啦。咁我哋平均啲咁樣講啦，大概啦，如果你唔係話好有經驗啊，唔係話做咗多年嗰啲咧，大概咧就係26萬 yen 左右嘅，即係13,000蚊港幣。但如果你唔係話啲乜嘢做咗好耐啊，或者係比較高級少少嘅職位咧，過30萬 yen 應該少啲嘅。咁當然啦，呢26萬 yen 咧就係未扣乜稅咩保險物保險咁樣嘅，扣晒之後咧，我都唔敢諗喎，真係啊！咁都係嗰句啦，呢個係個例嚟嘅，即係我當然係識一啲人可能揾得更加少啦，亦都揾得更加多嘅 double 我都知有嘅，或者 triple 我都見過有嘅。好啦，今日就唔係講新聞，但係希望大家都聽得開心啦嚇，即係因為我都好中意聽呢啲嘢嘅，我中意聽一啲咧比較得意嘅工作啦，日本有啲好罕有嘅工作，香港其他地方可能冇咁樣啦。咁其實之前咧我都出過一集嘅。即係應該出過2-3集咧，類似咁樣啦，即係講一啲日本好滑稽嘅工作咁樣啦。咁我得閒嘅話可以劈翻上嚟俾大家睇一睇啦。咁以前訂閱我嘅朋友肯定睇過㗎啦，因為我劈過2-3次嘅呢個。但係有啲新嚟嘅朋友可能未睇過，因為有啲真係好鬼搞笑嘅，即係直情我記得有一個咧係請人扮和尚嘅，咁喺度問人攞錢都有嘅。好啦，咁講到呢一度啦。